跟住望下第9題嘅 Part B 咯喎，咁就講緊啦。當我哋個秒數係等於大 T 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角 BAC 係等於翻角 ACB 嘅。咁個 ACB 就係 theta 啦。咁我哋個角 BAC 咧，就即係講緊如果咁啱發生呢樣嘢嘅時候，呢隻角都可以叫做 theta 嘅。咁有啲咩事發生咧？第一樣嘢我哋 Part A 個結果唔會唔用啦 ，tangent theta 等於佢。但同時間你可以點樣去諗呢個 tangent theta 咧？就係望住呢一個嘅 OCA 三角形。咁你個 tangent theta 都可以叫做係10除4t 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其實 Part B1 咧就會有一個效果啦。咁就係講緊咧10除4t。咁留意翻，我哋可以將佢轉做大 T 啦，因為我哋已經假設翻個時間就係大 T 啦。咁啊，等於翻係呢一個嘅15一樣變翻做大 T 啦。因為而家就係講緊當我哋係大 T 咁多秒嘅時候先會發生呢樣嘢噶嘛。咁啊，等於翻2t² 加25嘅。咁所以你好快會有啦，就會係20個t² 加25啦。咁就等於翻係60t² 嘅，咁即係20t² 再加500就等於60t²，咁即係500就等於翻係40t² 啦。咁你可以約一約啦。咁啊，500除40咧就會係12.5嚟嘅，就等於翻 t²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你個 t 咧就唔好就咁搭開方12.5啊，因為咧你個12.5可以再抽平方數出嚟嘅。咁其實佢就叫做係25除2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變咗做係5除開方2先嘅，5除開方2。咁但係分母唔可以有開方根啊嘛，咁所以上下乘開方2啦。咁所以最後答案啦就會係5個開方2除2啦。咁呢個咧就會係 Part B1 嘅答案。